咦，呢兩部咪就係全城期待嘅 iPhone 5，唔係要去到星期5先至登陸香港嘅咩？呢兩部一黑一白嘅新機，率先就由呢間旺角先達手機鋪引入啦。不過負責人撈哥就大賣關子，唔肯透露部新機係點樣到手嘅。大家唔好羨慕我啦，就等我率先 feel 下手感先。部新嘅 iPhone 5拎起上手咧，真係比舊嘅 iPhone 4或者 iPhone 4S 咧輕啲同埋收長啲㗎。見到部咁型仔嘅新機，各位係咪真係心喐喐想買翻部呢？不過要試玩當中嘅功能，暫時就未得住啦，因為呢部 iPhone 5都仲未 activate 嘅，但係睇到真身都總算係先睹為快。根據蘋果官方嘅網站，星期4起各位就可以喺網上申請預購啦，最快星期5部電話就到手。買機嘅人除咗自用，當然亦都唔少得一班用嚟炒賣㗎啦。撈哥就認為新機無論係外形同規格，都同舊機有好大嘅分別，預計都會好受歡迎㗎，亦都會掀起幾次熱嘅炒風。佢又話一般嘅收購價會比官方評價高1500至2000蚊，以16GB為例，大約就收7000至7500蚊啦。至於各位想幫襯手機鋪嘅話，就要比貴多3000幾蚊，成為8800蚊啦。ONTV 東方電視新聞台報道。